張相出嚟咧，其實咧我識佢嗰陣時咧係 before 佢紅之前嘅。哦，即係 before 佢紅之前咧，咁咧我就你知我嗰陣時咧開始籌備緊，我都有拍開嘢㗎啦。咁我好中意了解識師傅嘅，即係其實咧你話俾我聽就係我 before 啊 po 佢，因為我叫佢英文名 Connie 嘅，咁佢我好少話親乜嘢，我就話 Connie 嗰啲咁樣，因為我即係講開英文啦。咁跟住之後咧，佢都咧嗱我 po 上出嚟啊，都話啲人話悶啦，咁跟住之後聽我哋喺度吹水講嘢，出啦。嗱呢度啦，好啦，嗱我 po 咗啲相出嚟，我拱埋一邊先啦，係啦，好啦，你見唔見到咧？真係嗱，咁跟住之後咧，其實咧我哋咧就喺呢度咧就影叫咗一次出嚟嘅。咁我平時咧你見到啲相咯，你見過未啊？啲相啊，未見過啊！你見過未啊？未啊！未見過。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咧就係出嚟食飯，咁我就認識咁，跟住之後咧我就有一個朋友咁就喺上面嗰度咧，咁佢就話我聽佢有一個師傅，佢有個師傅咧好神化嘅，好神化嘅，好鐵嘴雞嘅，係嘛？即係好冇乜嘢鬧人嘅。咁我就話吓咁犀利，佢話佢好用啲唔同嘅嘢嚟做blessing 啊，好似即係話好似佢嘢拎咗你睇到新聞，佢話拎咗好多唔同嘅怪嘢出嚟㗎，係咪先？即係你哋唔相信嘢。咁跟住就咦？呢個師傅我都可以想識嘅喎。咁佢話佢唔知會唔會出嚟見我嘅。佢話我唔會啩，咁即係會唔會出嚟見我嗰種情況？咁啊安排佢出嚟咧。咁我心目中咧即係諗住一個女人師傅咧，好似成阿婆紮住個髻咁，好陳立品嗰啲咁樣，你明唔明啊？好老姑婆嗰啲，好黃曼梨嗰啲咁嘅女人，佢着到黑面掹掹啊，即係嗰啲咁嘅情況。嚟到一個好時髦嘅女人喎，時髦戴住個太陽眼鏡，好中意擺個太陽眼鏡喺個額頭嗰度咧。跟住之後咧，佢同佢嘅男朋友係外籍男朋友嚟嘅喎。跟住之後我心話你明唔明㗎？我好 surprising 啊！你知唔知啊？跟住之後咧就介紹認識咧，大家咧就係嗰種情況。佢似我乜嘢咧？因為我喺泰國住咗一段時間啦，大家都知道啦。咁我見到好多即係外籍鬼佬咧，即係同啲泰國女人咧，即係一齊咧。咁啲泰國女人都講英文都係啦啦咳咳㗎，啦啦咳咳㗎，不嗰個鬼佬就 somehow understand 喎。咁我咪見到佢同個鬼佬，嗰個鬼佬做飲食業嘅，即係咁我咪話咁點知我同佢個而家係 husband 咧，嗰陣時係 boyfriend，同佢咧就係有傾嘅埋，因為我本身都係講開英文啦，啲咁嘅嘢，咁我見到咧就係嗰種情況。咁呢度咧我就想講少少嘢啦。嗱呢度你觀眾都見到咧就係咁樣啦。咁我哋其實咧嗰日咧就有呢個係 lunch 嚟㗎，呢個淨係我哋一齊食緊 lunch。咁呢個 lunch 咧，咁跟住就去到 dinner。咁啦，即係 lunch 直落去 dinner，直落我 went on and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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n。咁係咪一個係我畢生難忘嘅，大家好似連寫連行咁樣嘅，我同阿 Connie 七仙月係咯，即係大家叫做咧就大家都離開唔到，離唔開大家嘅咁情況㗎，咁情況咧。咁啊見到後邊嗰位女仔咧，咁啊後邊嗰位女仔咧，咁跟住之後咧，佢咧就喺我哋食緊飯成班人之中咧，就喺度講喎。佢就話佢就話，因為呢個女仔咧就係準備做。即係一個係嗰啲電視台，個電視台咧係做財經版嘅，財經版嘅。跟住之後咧，咁跟住就佢問佢入呢行做唔做得到？咁啊跟住就七仙羽咧就話你唔得，你入唔到。跟住之後咧我就話入唔到，佢準備，我喺度心諗佢準備下個月翻工㗎喎，即係翻嗰個大台嗰個股市嗰度咯喎。跟住之後咧佢就話阿 Felix 就得啦，就做呢行，咁就話我就做到啦。咁我就話多謝。咁你入咗財經版啦？我冇入到財經版，我覺得入回版就咪即係類似呢啲版啦嚇。咁即係咁，我亦都係做緊電視節目啦嗰陣時咁情況。咁我就覺得就話我未嚟之前，佢可能都收到風啦。即係有邊個食緊飯同佢一齊食嘅。所以佢已經有啲料啦。有啲料㗎係咪？通常好索啲咁，我覺得冇有冇料到啊？即係咪通常咧？你對師傅嗰啲人咧，嗱，有呢樣嘢我想同觀眾講。你見到一個師傅嗰陣時咧，你就會話：哎呀，贈我幾句啦，師傅。即係好似我側邊嗰個 Jacqueline 咧，就係屎忽痕咧，就會問問下師傅啊，好似甚至阿慈雲山阿妹咧，佢都會問下話：贈我幾句。跟住之後冇乜唔係好靈嗰陣時，咦佢唔靈嘅，神棍係咪？係啦，又話人神棍。佢咧未問嗰陣時咧，就拗到屎忽痕晒。係啦，問嗰陣時唔係好對嗰陣時咧，就係話人哋冇料到啦。人係咁樣，翻唔到轉頭咁啊，係咪啊？嗱，你認唔認同有好多人係咁樣先？大家你認唔認同先？係啊，唔準你仲要話佢正噶嘛，即係一定係唔準嘅，睇錯晒。嗱，路透社啦，我費事講啦，在呢度有3個，有一個人咧就咁啊，哇，係咪流料嚟㗎？都唔得嘅嗰種情況嗰啲，我啲朋友話係流㗎，唔好講邊個。
你是但一個有咁講過，係咩？嗰種情況係咪先？哦即係你哋覺唔覺得？即係你哋見到一個師傅嗰陣時，你哋係咪有冇心目中係想個師傅震你幾句啊？有㗎，梗係攞着數啊，係咪？你嗰陣時都有想黐住嗰個司徒法正嗰陣時，叫佢震俾你啦。震下啦，個個都問下㗎啦。喂，點啊？最近我點啊？撈唔撈到啊？呢行咁樣嗰啲嘢啊？係啦，你有冇？個個都有㗎啦。你有係咪？有係咪 ？OK， 呢度有啦，係咪呢個中文字呢個有咧？呢個字係咪？唔係佢上面呢度。呢個係咪？係啊我哋 show 先。係啦，好。攞單大話啦，依家好多假 fake news 啊，唔係幾好嘅現象嚟㗎。係啦，好，我哋睇下。好啦，話哇，依家基埋話，而家好多人話佢係呃人啊！呢個師傅神棍喎。嗱，呃唔呃人咧？我哋呢樣嘢咧，唔好而家去 get budget。即係疫情之前我識佢嘅。疫情之前識佢，其實咧我諗再有疫情有，我未做直播嗰陣時係疫情啊嘛。嗰陣時我係疫情之前做嘅。喺2022年做直播㗎。係咪我？疫情嗰段時間冇耐都係啦。做直播嗰陣時，佢上嚟嗰陣時咧，佢仲未紅㗎。佢仲未紅嗰陣時，佢啱先咧就係成日上嗰個啲節目啊，嗰種情形啊，咁樣嚟嘢嘅。咁你有咩想問下我？呢段時間有咩嘢？好想問下佢係咩國家人咯？嗱，其實咧一陣間咧，我亦都有係啦。如果你想睇翻條片咧，你見到上片咧係有條片我哋呢度咧就係我係疫情嗰陣時咧同佢做嘅。咁你喺 YouTube 同 Facebook 咧，你可以聽下我有問到係咩人。其實咧我有問到佢係咩人，咁佢亦都話俾我聽佢係馬來西亞人嚟嘅。咁而家係全世界都話佢馬來西亞人啦。不過我咧跟住之後咧，我亦都有新加坡人、馬來西亞人咧，就聽話佢一啲都唔似馬來西亞人，都係似國內人。咁跟住之後咧，咁我就可能咧就係可能佢住咗1年半載喺馬來西亞啦，即係嘢啦。不過佢咧個輪廓咧係幾似馬拉女仔嘅，即係呢個輪廓係似啲東南亞嗰啲咯。佢曬黑咗就似，佢曬黑咗就似馬拉嗰啲，或者似啲廣東、廣西嗰啲咁樣啦，似國內阿姨咁樣咯。佢唔似國內阿姨。佢唔似國內，佢有5尺6㗎，佢有5尺6寸高㗎，佢有5尺6寸，佢唔細，佢瘦嘅，身形唔係好差嘅。但係睇佢影啲相咧，乜着啲恤衫啊、花裙啊嗰啲都係唔係啊！我識佢嗰陣時，佢係着嗰啲衫咧係好辣㗎，好乜嘢？佢好hippies 嘅。即係 hippie，我哋中文係乜嘢？優皮士，即係嗰啲好似玩啊，即係好玩啊，藍晒嗰啲嘢啊，即係好似迷離境界啊，即係嗰啲叫花世界啊，係啊，即係嗰啲佢係好似咧，我哋以前咧，我唔知道香港嗰陣時，你有冇留意到咧？香港咪有一班嗰啲鬼佬咁喺街頭咧，啲 loser 就自己人哋嗰啲咧，佢係嗰啲咯，人哋紅番嗰啲咁樣，佢係呢啲人嚟㗎。可能佢係俾佢男朋友影響到啦，嗰啲 style 啦，會唔會？唔會，佢男朋友好正經嘅，好斯文㗎。係啊，不過佢成日鬧佢男朋友㗎，係咪？佢男朋友好好聽嘅話，愛到不得了啊！佢叫佢做乜，佢就做乜嘢㗎。叫佢埋單拎支單㗎嘛，施咗法術咁樣㗎。你明唔明我講咩㗎？呢啲都係個福分咯。喂，如果你揾到一個咁樣嘅老公啊，如果你揾到咁樣嘅老公，多謝啊！你求之不得啦，梗係唔放啦，梗係唔放手啦。咪咯，就叫佢埋單就走去埋單啊！叫乜嘢就乜嘢啊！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好啦，咁我跟住之後咧，就我不如喺度講下呢條片係乜嘢先啊？係啊，好啦，咁我哋跟住之後咧，就呢度咧就係疫情之前咧，就係就揾咗佢嚟，即係有做，我諗佢未紅，未上咁多個節目，亦都未話啲人見到佢講嘢嗰啲情況。不過咧，佢咧，哎呀喺呢個節目嗰陣時，我俾你聽下，我哋睇片啦，好唔好啊？咁我哋睇下片先，我哋跟住再翻嚟啦，好唔 OK？好啊，唔知係咪？係啊，呢個 video 嚟嘅。唔知係咪 video？我哋等陣聽下觀眾啊。台咧都係邀請咗你，甚至即係有啲係網台啦，都有邀請你即係講鬼怪啦。咁即係講咁，我想問下你啦。咁你驚唔驚㗎？你會唔會驚嘅？其實我呢度係好 stupid question。其實啲鬼見到我仲驚，因為啦有一次啦，有一次咧我就有一次I have a business trip 跟住咧我就落咗妝。我一落完啲妝之後咧，嗰間屋都好猛鬼㗎。我一落完妝之後咧，啲鬼咧驚到不得了啊！跟住咧個咧都雞飛狗走啊！啲鬼啊，好驚啊！我落咗妝啦嘛。你落咗妝就嚇鬼死佢哋。係啊。嗱，講起鬼咧，我想問下你咧人咧有好多種啦。人咧就有啲好人啊，好人啊，衰人啊。有啲咧就係黑人憎人啊。有啲人咧好頑皮啊，有啲好蠱惑啊。有啲咧就叫鹹濕鬼啊。咁樣咧，點對付咧？如果係一個鹹濕鬼咧，即係如果你遇着咗，你講嘅係人定係鬼啊？鬼啊！如果
如果遇到鹹濕鬼嘅話，你就要念經，因為咧我之前咧我都問過一啲人，有啲女仔或者有啲男人被啲鹹濕鬼去侵犯嗰陣時咧，佢話好開心，我話你應該要趕佢走，佢話我唔捨得趕佢走，佢因為呢種嘅 feeling，I'm very happy，very enjoy，佢話我唔想趕佢走，咁咧佢好多時可能要幾年被個鹹濕鬼搞咗佢幾年，搞到佢謝晒，黑眼圈出晒嚟，係身心疲累，佢先趕佢走。因為佢話咧，第一有啲就係單身係 very lonely， 跟住咧有呢啲嘅免費嘅服務啦嘛，係咪？佢就覺得好 high 好 happy。有啲咧就係已經有partner 或者係已經結咗婚嘅，咁咧佢話咧對方滿足唔到佢，佢話反而呢啲咧令佢好開心喎。佢話因為咧即係佢話係好似一陣風一樣嘅，佢好舒服。咁後尾咧我就話你究竟趕佢走定係唔趕佢走？跟住咧佢就話唔捨得趕佢走，都有啲人。咁有啲人咧就話要趕佢走，其實趕佢走好容易㗎嚇，你就要最簡單嘅帶一啲嘅佛牌嚇，我啲全部都有佛牌㗎，日日都帶住㗎，即係我冇鹹濕鬼我都要帶㗎，我啲都帶住，擺入邊㗎。咁咧，如果你想最簡單嘅方法，你就帶住啲佛牌跟身啦。佢一見到你個身嗰度有光出嚟，一有佛牌咧就有光出嚟，佢都驚，佢就唔敢再嚟搞你啦。另一個方法咧就係話，佢再嚟搞你啦，你就念經。你就念一啲嘅，例如六字大明咒 Om Mani Padme Hum 又得，或者咧你就念空空空空都得，或者就念 Om Ma Hum 都得，或者咧你就整一個金光嘅手印，就係咁樣嘅金光手印嚇，金光手印，對出去佢都驚。咁其實咧台咧睇到咧，就啱啱先咧，就我同佢做咗條片出嚟啦。嗰條片咧，其實咧嗰陣時我哋未做嗰陣時咧，我明啊，我哋同佢錄片咧，我諗佢冇咁耐啊，佢同我做咗成個鐘頭啊，直播鐘頭。有啲人中意佢啊，頭先你見到有啲人中意，有啲人話佢古靈精怪唔中意佢，即係女人有啲女人中意，有啲女人唔中意佢，已經即時已經有啲人唔中意。即係佢個反差會大，因為佢可能佢唔係傳統我哋嗰啲師傅嗰種表達模式啊嘛，即係佢又唔係話好傳統啊，點樣去捉鬼啊，成因為佢好多唔同嘅好現代或者係啲 new 方法、新方法係啦，即係佢有佢嗰套咯，同埋佢係走嗰個路線啊，新潮啲啊，所以唔係咁多人接受到咯。係啊，佢可能即係有時有啲人咧就唔中意佢，即係有啲人咧就係中意佢咁嘅情形。呢度係咪呢個未出係嘛？未出啊，上面都未出嘅。呢個出咗。係啊，呢個未出。呢個咧都未出。呢個咧都未出。呢個咧出咗。哦 ，OK， 我哋聽埋好啦，我哋即刻睇，因為好多觀眾喺度留。佢哋好多反應。係。佢話咧依家好多人話佢係呃人啦，呢個我正話啱啱講咗。係啦。咁你問你幾時請呢個師傅嚟做直播？哎呀，而家佢而家請佢嚟直播，佢點會上嚟直播啫？而家咧，呢啲人而家有原來有七仙妹咧，有七仙妹嘅喎。七仙妹啊？係啊，原來仲有一個七仙妹。呢個七仙妹同呢個七仙兒咧係狗咬狗骨嘅。係咩？係啊，兩個係成日鬧交嘅。咁得意嘅。跟住之後咧，其實呢個嗱，我話俾你聽啦，就係有知道佢哋講啦。我哋翻工啊，一多過幾個女人，你唔覺得係咪好是非啊？梗係啦，你講你翻工係成班女人，你講你遇到嘅，你講咩？係啊，一定係你唔妥我唔妥你噶啦，就尤其裏邊同嗰個職位咧，佢都會互相落啲地雷俾你踩下咁樣，咁大家你搣我搣你咁樣咯。係啊，佢哋兩個都唔識嘅，係變到係鬧交識咗咯。係咁跟住之後咧，亦都有一個咧係信玩泰國嘅呢啲教啦，咁亦都姓黃嘅，咁亦都同佢唔啱喎，又係女人嚟嘅喎，即係全部女人係呢啲科啲嘢咧，係大家華山論劍咁樣咯。女人有個傾向就係你大家嗰度叫做一山不能藏兩隻老虎乸啊嘛，係啦，即係多個女人同一行咧，一定係會打交嘅，你咬我咬你。哇！直情鬧到咧，即係天花龍鳳，即係上晒 YouTube 嗰度喺度，大家喺度鬧嚟鬧去，即係所以我咪話，即係呢樣嘢，即係你我點同你哋講咧？即係呢啲嘢係咪即係同好多師傅唔啱咧？係咁樣。不過佢咧一出嚟嗰陣時咧，亦都有一紮男師傅咧都唔中意佢喎。即係亦都你頭先都講啦，話佢唔同嘅 style 啦。個話佢搞到嗰個師傅界咧，好似好唔正經啊，唔正經，好似頭先你哋話嗰個中文字咩嗰啲咩神棍，即係搞到好多師傅覺得佢個個都係神棍，即係覺得師傅係假嘅咁樣，整咗呢個壇啊。其實咧就係話各有各咯。係咯，真係我話聽各有各師傅係
係睇到，即係我覺得係每個人亦都有唔同嘅歌聲啫，你可以當佢哋係歌聲就得咯。即係等而家唱啲好另類嘅歌，咁啊可能有其他啲傳統嘅歌手又唔係好中意咯，可能中意唱一嘅歌，或者唱下啲搞笑歌咁樣，即係唔同傳統嘅表達模式，有啲人可能未必中意。各有各做啫嘛，我係啊係啦。啊。OK，我哋睇 Lolo Gaga 啦。話佢話一陣間再睇七仙女嘅假片，多謝你分享喎。係啊。好精彩喎！呢條片我好似冇睇過喎。咁你冇睇過啦，你哋。跟住阿 Esther 話佢胡說八道喎。即係咩啊？即係亂噏24。哦，亂噏24。嗱，佢就唔同嘅。有啲人好 buy 呢啲嘢㗎。啲後生仔嘅嗱，咁我講翻好搞笑嘅嘢啦。嗱，即係你話後生仔好 buy 嘅嘢啱。佢咧嗱，因為咧我周不時成日同佢一齊，有時有啲開會，有啲電視節目，有可能安排唔同嘅情況。佢咧。我而家知道點解啲後生仔會中意 buy 佢，好多後生仔中意 buy 佢嘅。佢咧入到嚟開會喺電視台開會啊嚇，咁我坐喺度，有啲國內嘅女仔啊坐喺度嘅，咁佢嚟到我 hi 咗神嗰啲嘢咁嘅情況，好啦笑話出嚟啦，佢一坐低咧冇幾耐，咁啲老細又未入嚟嘅，咁有幾個男仔又我哋有啲人啊女仔度，佢咁樣啊，唔使講，我知道邊個琴晚喺度打咗飛機，佢真係咁講啊，咁嗰啲女仔咪O 曬嘴咯，佢唔使講，邊個會講俾你聽啫？我知道邊個琴晚打過飛機咁樣喎。咁佢呢個説話 ，I'm sure 佢又 bring 到去第二個電視台，同啲男仔開會嗰陣時，啲男仔咪覺得好 heated 咯。哇！打飛機啊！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係搭飛機定打飛機啊？阿哥，你聽到乜嘢啊？你明唔明我講咩啊？係啦，即係會好叫做引啲火爆嘢出嚟。係啦，即係無啦啦引起啲話題，你都唔係好覺得 comfortable 啦，係咪啊？係啊，即係嗱，我亦都可以話俾你聽，我今日咧都會講佢好嘅嘢，亦都唔同佢講嗰啲唔好嘅嘢，大家會即係照講咁樣情況，咁我覺得係冇乜所謂啦，係咪先？我記得呢兩個係跳舞㗎。係啊，呢個節目佢嚟咧，係啊，佢嚟到咁，跟住之後就安排大家會見，其實咧跳舞嗰個咧就係介紹我哋佢就係同我講阿 Connie 嘅咁樣情況，佢介紹俾我識㗎。嗰陣時我揾好多師傅嗰種情況，咁我咪識唔同嘅師傅嚟做訪問咯。咁啊其中一位咧，咁我以為佢係一個好浪漫嚟嘅，你明唔明？即係你都會 imagine 到嘅係一個因為好肥啊，唔會時髦啊，即係你明白一個師傅，人哋走咗一個咁樣，你會好 surprise。新嘅一個 style， 新派。係啦，即係新派一個 modern 嘅時髦嘅女士咁樣情況咁樣咯，咁解。咁啊好啦，咁啊亦都咧，即係我想講咧就話。你記唔記得頭先咧？我咪話呢度去翻夜晚食飯嘅，夜晚食飯咧，咁佢亦都係一個，因為佢知道我嗰陣時搞緊電影，咁跟住之後咧，佢都安排咗，即係嗰晚食飯咧，一個國內嘅男人坐我側邊，有米嘅，即係我唔知道佢想投資乜嘢，佢聽我講緊話投資電影嗰啲嘅咁講，因為嗰陣時喺澳門嗰陣時籌備緊一個電影嗰啲咁嘅嘢。咁我跟住之後夜晚食飯咧，佢哋話唔知邊度食，喺銅鑼灣。咁我就話不如咁樣啦，去我朋友好笑啦，我有個朋友都去過㗎啦，食新加坡嘢，你噏啦。新加坡嘢？係啊，我同阿行姐一齊去嗰度。我記得啦，玲玲嗰度。係啦，我哋去咗陳年利嗰個餐廳就食新加坡嘢。咁跟住之後咧，我就打電話去好似唔問你嘅，唔知問邊個就 book 位，係啊 Brianna 嗰個餐廳嗰陣時 book 位，咁啊成班去咗即係嗰個咪有個內出可以食到煙嗰個位嗰度，我喺嗰度食咯。咁跟住之後咧就跟住冇幾耐咧，咁喺度傾咧，大家喺度傾，跟住之後咧阿 Brianna 嚟啦，陳年利嚟啦，咁跟住之後咧，突然之間咧有某人咧阿 Connie 咧就突然之間話俾我聽，我識佢㗎，我話你識邊個啊？我識佢㗎。跟住之後咧，我哋識邊個？我以前同佢做過訪問㗎。咁跟住之後咧，我做咩？我話你做咩訪問啊？我以前係財經台嗰度做訪問。嚇！你財經台訪問係玲玲，即係我話唔係嘛？咁跟住之後咧，咁我話等，咁我咪走過去稱下玲玲，同佢一齊影相咯。因為佢好中意打卡㗎嘛。咁跟住之後咁樣打卡嗰陣時咧，咁啊影相咧，影完相嗰陣時之後咧，阿 Connie 行翻埋去嗰時，阿玲玲問我佢係邊個嚟？佢可能唔記得咗，因為自己入咗財經台都唔知啊。
係咯，我諗唔出奇啦。咁跟住之後咧，跟住之後咧，佢就話俾我聽佢係財經台，咁跟住之後亦都話係鳳凰台做過，亦都話俾我聽佢 TVBS 咁啊，即係台灣嘅 TVBS 咧，我有去過 TVBS 嘅，其實我翻嚟都想同佢講，佢就話去 TVBS 嗰陣時咧，女人愛自大咧，你記唔記得個節目？女人愛自大咧係 TVBS 做嘅，嗰陣時我去傾嗰陣時咧，就係想嗰陣時我又出現代理咗個眼影咧，係即刻印落塊眼影嗰處咧，有成塊係啦，我嗰時就去台灣嗰度傾嘅嗰種情況咁樣啦。咁我哋好啦，咁跟住之後我睇第二張相啦，好唔好啊 ？OK， 觀眾睇下啦。哦，你以為淨係食嘅嘢都可以做㗎，唔係淨係得可以食㗎嘛？哦，你以為淨係食嘅嘢都可以做㗎，唔係淨係得可以食㗎嘛？哦，你以為淨係食嘅嘢都可以做㗎？不過薯仔嗰棟嘢，你 buy 唔 buy？食得㗎嘛？冇得好講話 buy 唔 buy 嘅，因為佢有冇真實，有冇即係有咩結果，有咩理論可以出到嚟俾人睇。唔係喎，我聽過係 YouTuber 聽喎，話一幅畫120蚊，唔知1200蚊。邊幅畫？有一幅畫佢賣到成2萬幾人啊嘛。咁咪係咯。喂，至少我畫我啲畫俾佢批翻去俾翻賺翻筆啦。佢又唔同我講。係啦。應該攞我嗰啲畫。我以為都係嗰樣嘢咧，攞你啲畫出去俾佢賣啦。我畫好多畫㗎。唔係啊，我亦都喺拍賣行收藏好多畫㗎。揾啊！真係。而家就係話佢個 product 俾人哋發覺咗喺淘寶嗰度有一樣嘢有得賣喺淘 X 嗰度啊，就買十零20蚊都係嗰串嘢咁㗎嘛。佢唔啱咯，應該揾我哋咯，合作揾你嚟穿嗰啲仔咧，穿咯，仲靚好多啊！咪揾你穿咯，係俾佢咯，咪大家揾。係啊，係啊 ，Connie 啊，有錢大家揾咧。係咯，真係你話咪我哋3個都係手工藝嘅人。係啦，係啦，我係啊，畫嘅呢個係啊，真係啊，佢又有佢嘅石啊。係啦，真係唔話得咁樣要。係啊，我哋真係講兩句，真係鬧佢嘅。唔係，我哋覺得應該要一齊合作嘅。唔係，即係嗱，佢有一樣嘢好啦，咁乜嘢行業嘅人都識嘅。啊，佢真係識即係嗰啲咩有 number 人啦，同埋亦都咩人都識嘅。係，佢真係識好多人嘅，好多人咧都好擅長於交友咯。交友，佢乜嘢人都識嘅，佢都識頭先話雖然我嗰個國內個人咧同我合作唔到啦，因為佢而家唔喺香港，佢去咗越南啦。咁跟住之後咧，大家即係我想再揾佢嗰陣時咧，佢已經離開咗香港啦。OK，即係未佢鬧緊我嗰陣時咧，我就係咯咁樣啦，喺度諗緊點。因為我嗰陣時諗就係只有政府嚟資助啊嘛，但係由雞落尾嘅調高嚟賣。係啊，咁跟住之後咧佢就去咗越南啦，所以係啦。你知唔知道有好多咧就講起咧就係政府啲嘢，亦都有啲香港咧有好多啲神經嘅疏疏地嘅師傅咧係俾人拉咗嘅。曾經何時咧，我諗你知唔知道？有一個師傅話佢咧係可以同你開命嘅，唔知開乜鬼嘢咧喺觀塘開嘅，俾人拉咗喎，因為話佢政府資助佢啊。係啊，你明唔明啊？政府點解會資助師傅嘅？係啊，又俾人拉咗啦。係咯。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其實好多師傅咧，即係都俾人即係兜啊，俾人鬧。亦都有啲我哋熟悉嘅師傅啦，都俾人即係兜咗，唔係俾人兜，都俾人即係登報紙啊，講衰佢。甚至我哋都有㗎，我哋化妝師都有㗎，我哋化妝師都俾人鬧㗎，俾人鬧，俾人話㗎，係咪先？就再講鬼故咯，係咪啊？係啦，講起嗰個講個鬼故，嗰個就唔係咧。嗱，呢個 Connie 就走上去一個人嗰處啦，我哋大家我同你都識個人啦嚇，個節目嗰處上咗去嗰處啦嚇，就話我哋啦嚇，呢個後生仔四眼仔咧個師傅咧，就話我哋個澳門電視台嗰度咧個化妝間入邊有鬼喎。係啊。今日係由頭到尾仲話我哋嗰日喺度裝香，我哋邊度可以俾裝香？喺度講大話，同埋跟埋我唔知係咪同個電視台個節目主持有瓜楞藤咧嚇，即係信佢喎，就信呢個師傅喎。check 唔到啊嘛。係啊，係咯。跟住之後有另外一個女幫手啦，我哋節目嗰陣時咧就叫我打電話俾呢個男主持嗰時，就同佢講話佢遇到鬼喎，喺我哋化妝間記唔記得啊？個位記唔記得？跟住之後咧，對方嗰個男主持就同我講喎，就話我聽話唔係好想揾佢，又係佢啊！咁都直接打電話同我咁講喎。我呢頭未完嗰陣時咧，就呢個男主持咧就揾咗佢上嗰個電視嘅節目啦，仲去埋嗰時影埋佢，已經入咗去啦。咁咪點咧？係咪先？叫做咩？即係叫食碗面反碗底定係點樣？即係咪反換我碗底咧？係咪先？即係呢頭你咁啊！即係講真咧，有啲師傅咧係咁樣喎。嗰個師傅個四眼仔後生仔師傅啊，仲同佢擦晒鞋添啊！咁跟住之後咧，又登報紙澳門日報登咗出嚟咧，又同話呢個姓馮嘅師傅咧嚇，直接講明啦。話點解個馮師傅啊係有佢冇我嘅？
咁人哋記者點知邊個係馮，邊個係邊個咧？係咪係啊佢登到成馮嗰個出嚟咯？跟住之後咧嗯鬧 Q 我話點幫你啊 Felix 乜乜柒柒嘢喎咁樣。真係講係嬲啊，係咪？係梗係嬲啊！呢個嘢呢個死仔包嚟嘅，正式係咪先？即係有太過分啦啲係壞心腸。咪咯，有，你直情係講大話，係啦，話裝香嗰個，如果係裝香話，我哋嘅化妝間入有鬼，喺澳門電視台有鬼裝香，我哋係冇人裝香，當日係冇人喺樹嘅，又唔係有人喺樹嘅，全部人喺樹，有導演監製，全部人喺樹，包括你都喺樹嘅，全部人喺樹。如果係有人喺，如果係呢件事，我哋全部人會唔會嗌到唔清楚啊？係咪？係咯，仲要揾隻鬼出嚟啦，係咪？唔使加鹽加醋，因為冇啊嘛嗰陣時係咪？係咯，佢可以走到去無中生有啊！呢啲個鬼節目嗰度咁講，咁你又啱唔啱啊？唔啱啦，真係唔啱啊！係咯，咪咯。咁樣嗱，即係講翻開呢個叫做咩叫做咩？呢啲叫做係咪神棍都好多嘅，其實都出邊。嗱，我唔知佢係咪神棍啊？呢個係佢個事啦，佢祝你好運啦，自己去揾錢啦，係咪先？佢咁講嘢，咪由佢自己去揾錢。因為我覺得佢講啲大話或者作故事，其實已經係欺騙咗大家啦。唔係，其實咧即係你覺嗱，我想問下你哋在座兩位投資觀眾咧，你覺得上電視上網台係咪最高境界嗰個師傅咧？佢哋係咪真係要上到電視，要上到網上度咧係最 famous 咧？係咪啊？拉個知名度啫，真係。我覺得佢哋覺得已經係多個 channel 俾人係啦賣個廣告咁樣咯。即係想賺錢係線下噶咯，覺得即係人就直接揾佢哋啊，幫手睇兩下咁樣，贈兩嘢咁啊，俾封利是咁嗰啲就賺得多啲咯。係啊，你知唔知其實咧，你知唔知每個師傅咧，即係出去咧，真係差唔多係飲茶灌水嘅，知唔知啊？係啊，佢哋都係有嗱，我唔方便講邊個啦，亦都係女人嘅師傅嚟㗎啦。以前係請人食鮑魚啊，你個鮑啊，你個大鮑啊，鮮魚啊，請食鮑魚啊，有啲係請一圍台。哇，唔講得笑咋？係啊，所以呢行我以前喺另外一個電視台嗰處啊，請埋嗰啲 DJ 出嚟食飯㗎，飲茶灌水㗎，你估係咁容易㗎？你嗰啲報紙係咁容易，你即係上位啊，全部都係飲茶灌水。即係同媒介或者係大傳播媒介好 friend， 係啊，即係隨時 call 碼出嚟都可以有記者幫你影相嘛。係啦，寫文章都寫得好睇啲啦。我記得嗰陣時咧，你所以話你一紅嗰陣時咧。譬如我覺得咧，即係阿 Connie 咧，佢咧就話佢而家好紅，我覺得要揾得幾多就揾得幾多。因為你唔紅嗰陣時咧，你唔紅嘅師傅，唔紅嘅任何人呢嗰陣時啊，乜嘢都冇得攞。係啊，嗰陣時阿 Dodo 同我講嘅，佢就話 Felix 嗰陣時，因為我真係嗰陣時好出名，同佢拍檔好出名。嗰陣時佢同我講，佢話 Felix 啊，而家咁多公司揾你，咁多贊助商揾你，你有乜嘢就攞乜嘢啦。人哋贊助你乜嘢就話攞，唔好話唔愛。我有時話唔愛都唔啱我用嘅，佢話唔好愛。當你唔紅嗰陣時啊，你問人哋攞嗰張包紙巾啊，佢都唔擰住面望你啊！真事嚟㗎，現實係咁，係啦，真係㗎，有學到嘢啦。我最近而家係開始有化妝公司揾我啦，我亦都有做啲宣傳啦。我打電話去，有啲人啊，俾一樣嘢俾你咋，有啲嗰啲 cushion 俾一盒俾你咋，有啲啊真係以前嘅關係咧，有啲就話我仲運老細添。到而家都冇覆啊！運個日本老細到而家都冇覆，有啲係咁樣㗎，真係㗎。我揾咗我簽嗰啲化妝師，話想揾呢個牌子，我以前係代言人嘅牌子，話贊助啲粉底啊。佢而家要問老闆啊，即係換咗好多格啦，換咗走你咯，灑走你睇下啲人係咁樣㗎，係咪先？現實㗎啊！所以咧，其實呢個咁嘅話，你有能力，你攞多啲就攞多啲啦。係啊，所以你話會聽話佢揾咗幾多，揾咗幾多咯？你唔知一日你唔紅嗰陣時，你點樣咧？隨時可能第二晚瞓醒就已經。你哋可能會覺得就話佢呃人啊！話開大個數目，喂！你呢個係個時候，有都唔係淨止係阿 Connie 嘅，亦都有啲歌手啊。有啲歌手可能20幾30萬一場㗎，8隻歌㗎。有啲係姓朱嗰啲啊，12萬啊3隻歌啊。你諗下啦，咁你諗下啦，一唔紅嗰陣時，2皮嘢1萬蚊都滯。係啊，好慘㗎！有時真係有時候要拗演出添。係啊，拗撈咯。即係所以我咪話，即係我唔知啦。你哋睇啊，你睇下啦。即係我今日咧講到出嚟咧，就係話我唔可以話因為I don't know the facts， 我冇 fact check。我哋唔知道阿 Connie 出先院係做得啱，即係做得唔啱。我哋今日咧就純粹咧就講佢個傻更嘅嘢。係啊，我同佢嘅嘢，同佢瓜冧頭嘅嘢。咁有時有啲嘢佢激嬲我嘅，有時啲嘢我覺得佢好好嘅，有時我又幾中意佢嘅，因為佢 funny。因為 funny 佢你知我有時拖你出去同好多師傅食飯，我都拖過你去食飯啦。有時有啲好悶㗎，有啲係真係唔知想點嘅。係啊，即係佢可能個諗嘢嘅另一個方向，我哋
有啲好悶㗎，你覺得點樣？你覺得點樣咯？即係你俾我接觸到呢啲師傅都好特別咯，係咯，有啲嘢真係好守舊啊，同埋好古老嗰啲都有嘅傳統嘅嘢，屋企教落啊，係啦，係啊，所以你唔同嘅，亦都有啲即係有時同啲師傅即係。我哋都係屬於係後生一邊嗰啲人啦，咁我哋都可能會即係睇呢啲嘢咧，就會開心。即係啲師傅有啲師傅真係悶。係啊，我想快啲收視，同佢直播。哇，仲未講完咁，因為我同師傅做訪問咧，我同師傅做訪問咧，我好辛苦㗎。因為唔同你哋講嘢，我哋乜嘢都做講。同師傅講我都唔知，我又唔係上學，我又唔係啲八字命理，好似同阿媽士師傅我流汗㗎。你係神怪嗰種嚟㗎嘛？我咩神怪啫？即係我唔識做啦，唔識講啦咁樣。咁好啦，咁亦都咧，我拱埋一邊先。咦，拱唔到喎，拱到拱埋一邊先，我哋拱埋一邊先。喺呢度好啦，呢度咧，你見到咧，就開始咧。嗱，你見到我頭先咧就同跛擺去到用喺度嗱，你見嚟，大家見唔見啊？即係你見到咧就話呢度咧就係我呢個咧，觀眾唔知聽唔聽到我講嘢？你諗聽唔聽到？我估聽到嘅，應該係啊。嗱，呢度咧。呢個咧，頭先我咪話我揾到佢講啲直播嘅，呢度係 before 疫情嘅，佢揾我嘅，做咗2集，做咗2集，咁你睇下，嗱你話俾我聽，佢喺度，我哋兩個喺度做嗰時咧，我呢度係有少少嬲佢嘅，因為咧佢同我講嗰陣時咧，我講無端端講開咧，因為講下嘢啦，佢話我聽咧就話你知唔知道佢講開鬼嘅？咁佢就同我講就話我聽就話咧喺英國咧，佢有一個朋友咧，佢咧。佢個仔咧，成間房都見到咧，咁上下有個窿咧，就會擘大嘅，會走咗個恐龍出嚟嘅，有個恐龍鬼啊！咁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即係你突然之間，即係我其實咧，如果你同我講話，譬如一陣間會有啲 get 嘢，有啲鬼啊，古靈精怪嘢，我要 respond 出嚟，即係有啲 reaction。即係你話定俾我聽，咁我就會更加氣氛出嚟，因為我哋都係做娛樂，都係希望有呢啲資料啊講出嚟啊，即係開心，同埋有啲 information 講出嚟。佢整到我猛整啊！我點解有無端端好似你哋周三嚟？點解會有個恐龍鬼咧？你明唔明我講乜嘢？恐龍都會死㗎啦，都應該有靈魂嘅。咪有啲9唔搭8咁樣喎，係嘛？係有啲9唔搭8。咁跟住就你而家話9唔搭8，我而家錄緊影嗰時拍緊出緊街嗰陣，即係而家都係出緊街。我當時係做緊時，你話我點樣咧？係咯，你俾唔到反應喎，好突然啊！我有反應，我咩叫恐龍鬼啊？即係我即刻問翻咩叫恐龍？如果你睇翻呢片，你可以抄到嘅，你抄翻呢片有喺度嘅，好多人睇嘅。咁跟住之後咧就冇歷史悠久咧，佢攞翻呢樣嘢出嚟咧，就同好多個。網台咧就做恐龍鬼，跟住人就講話恐龍鬼啊、蜜蜂啊、屎啊嗰啲嘅嘢咧，佢通通咧喺我同佢做節目嗰陣係做晒，跟住之後人哋話恐龍鬼哦，我話講即係我做嗰陣時，佢哋都未聽過，你未聽嗰陣時佢 she wasn't famous，she wasn't famous，but everybody know her，有好多人知，亦都有好多人嗱，譬如你哋會唔會知道咧？鵝頸橋係咪鵝頸橋啊？唔係鵝頸橋，洪水橋啊，嗰度有一個叫飲水師傅。飲水嘅唔收錢嘅，你問佢乜嘢咧？你係淨係捐錢嘅飲水。澳門咧有一個澳門阿姑啊，今日會做長少少。澳門阿姑啊，又係唔收錢嘅，佢就會咁樣嘅。佢嗱澳門我做澳門阿姑嘅，嗰次我問佢嘢啦，咁我咪去啦，因為有啲朋友中意去啊嘛。咁我咪去啊。咁我問我澳門阿姑嗰陣時咧，佢突然之間咧嗱，我要做翻動作，請見如果澳門阿姑睇緊，請唔好介意啊。佢咁樣嘅，佢搭佢隻手落去咁啊，我如果養鬼就跟住之後佢就開始講。唱一但唔知咩嘅佢鄉下嗰啲歌咧，and then 佢開始講嘢。哦，即係好似作法咗之後就會突然間爆出嚟嘛。係啊，咁你聽唔聽明佢講啲咩㗎？即係講人話定係講？唔使啊，我周圍附近嗰啲拉劇啊嘛，我啲朋友啊，個個都講晒俾我聽。咁特別喎，即係都有呢啲咁嘅唔同嘅人㗎。似唔似問米嗰啲咧？我都唔知啊，我嗰啲之後咧，我仲咁樣喎，係你好，你明唔明？我仲話我仲嘢，我都係咁樣。我咪當一個，佢講咗我好唔好？我唔講啦。咁問水嗰個咧，我有一個朋友去啊，喺洪水橋嘅，問你淨係問咗乜嘢啊？我會唔會贏6合彩啊？又係唔收錢嘅，你買支水咋？佢亦都喺度唔準你翹腳㗎。
唔準你翹腳，一翹腳你仆街啊你，唔準翹腳，唔準翹腳，唔準翹腳，咁即係唔準咁樣嘅喎，即係你要咁擘大隻腳嘅喎。哦，點解唔翹得㗎？ I don't know you go and ask them。哦男人嚟㗎，呢個男人嚟嘅。好啦，咁係亦都去，譬如我以前有去八路王啦，然之後睇八路王會攞啲人卜嚟嘅。咁跟住之後亦都去到泰國嗰啲即係會養鬼仔啊嗰啲地方咁樣睇到嗰啲人係養鬼仔，我真係見過養鬼仔啲嘢㗎。咁我都可以有呢啲嘢，所以你同我講，你話我聽啲觀眾有冇啲 comment 啊？我見有啲喺度落咗好耐啦，係啦，嗱下邊碌落好底啦，好多過失㗎啦，係啦，呢度係啦，睇下先。好，阿基文話：你話俾佢知啦，度度都有鬼㗎啦。我俾邊個知度都有鬼？我都唔知佢對緊邊句啦。係啊。四周都有，唔使大驚小怪㗎啦。係啊。即係話俾阿林馬師傅聽。係啦，阿 Lord Dada 話都姐都講得好啱㗎 ，Felix 人咧就好現實嘅。係啊。Dodo 其實Dodo咧，即係我同佢咁多年咧，即係佢教咗我唔多唔少好多嘢㗎，教我睇合約啊，教我即係做喺呢行係點樣咧，即係前輩超級前輩係都搞得好好喎，即係我都知道咁樣情況。有時咧我做 show 咧就鬧柒人咧，咁我唔好想鬧人㗎，不過有時有啲人真係激死你㗎嘛，即係啲咁嘅嘢。咁啊，即係我講翻咧，即係好似阿 Connie 咧，咁佢知道即係跟住之後咧，嗱呢件事係之前我去做疫情㗎嘛，疫情嗰陣時我都要揾翻佢。雖然佢達到同我做節目咧就互利兩堂，佢仲有隻貓走咗出嚟嘅。咁跟住之後咧，我都唔知佢講咗乜嘢，因為嗰陣時我啱先做直播，得我一個做，同佢一齊拍檔。佢有一樣嘢我同大家講啊，佢同我做直播嗰陣時咧，我哋未試過用好似而家咁 easy， 好多人做直播咧。嗰陣時疫情嗰陣時咧，未有人玩直播嗰陣時咧，我哋有 rehearsal 㗎。我早一日同佢 rehearsal，第二日就再做，佢都唔算話得㗎啦。嗰陣時佢都肯同我做半個鐘頭，我都有問佢咩國籍嘅人啊。咁我哋點解咁樣情況？咁佢如果佢講俾人聽話，我係馬拉人，咁你馬拉人啦。我都係鬼婆嚟㗎。我都係你係鬼婆嚟㗎？巴西係啊，我巴西人嚟㗎。咁你可以話終於揭露咗佢係鬼婆咧。咁你可以話俾真係印度人嚟㗎。唔係，你中意點講你點講啦，係咪先？你即係咩印度人？咁你巴拉蘭坦啦，係嘛？今日啦，潮雲沙姑啊。係啦，咁你都知道咧，即係知道咧。咁我都知道咧，嗰個Connie 咧，等先，走咗呢張相先。我都知道咧。係咪我都知道啦 ，Connie 咧而家真係好忙碌啦，係咪先？所以佢教好多人，即係教，即係俾好多人變到犯咁真啦，係咪啊？即係啲人中意佢啦。唔緊要，佢嗰陣時教嗰啲人咧，咁樣即係話俾人聽咧，就係話如果你唔開心嗰時，你可以去呢個，大家睇。買細胞，達到一個 healing， 幫佢做一個療愈嗰個作用。譬如有啲人運氣唔好，買細胞。達到一個 healing， 幫佢做一個療愈嗰個作用。譬如有啲人運氣唔好，細胞達到一個 healing， 幫佢做一個療愈嗰個。咁你睇咩就話，即係譬如咧嗱，佢咧就話俾人聽咧，如果咧你咧嗰個唔係咁好嘅運氣咧，就去呢個咧就係好似個金字塔咁樣嘅物體，你記唔記得？跟住佢同條擺喺個棵草上，我都唔知啊。咁跟住之後咧，佢咧就要貼晒成塊面金箔㗎。咁金箔咧，咁我亦都有啲朋友咧係做咗嘅。你而家話嗰個咧成up Q 我嗰個咧係南寧嗰個咧，佢話佢俾咗1300蚊黐滿晒塊面啊！咁跟住之後咧，咁我咪OK，不過咧，我覺得咧，如果係咁樣咧 ，Connie 要自己做翻啦，咁樣係咪？佢話去係個金人啊，咁啊 Connie 咧就分分鐘咧要做翻呢樣嘢啦，你覺唔覺啦？即係淨係 Connie 要即係黐滿晒金箔喺塊面，佢要自己搞自己啦。係啦，佢自己要搞佢自己啦，咁更加會好啲嗰種，即係黐滿晒金箔喺塊面。但係嗰個金箔用一次啊，即係抹咗就冇咗。呢啲金箔咪我哋喺聖義佛嗰啲金箔咯。係啊，但係呢啲係咪食得嗰種嚟㗎？可唔可以先食㗎？係咯，有啲係食得㗎，食得貴啲㗎。食得喺頂鋪買。我以為真係金油嚟㗎。你知唔知啊？我阿 Connie 小姐咧買呢啲金箔啊，唔平㗎，大佬。你估平㗎？唔平㗎，你就算喺泰國買都唔平㗎。金價都貴咗啦，梗啦。佢真係金嚟㗎，咁黐滿晒嗰度，佢收1300蚊抵啦。人哋話有護膚效㗎嘛。咁嗰時咧有啲 mask 面膜係咁。係啊。
喂，你黐下咁。冇咁嘅需要，冇咁嘅需要。黐落去菊花嗰度啊！冇咁嘅需要。滑啲啦，同埋要旺啲啦，咁樣啦。咁今日咧，我哋都睇到咧，就大致上咧，就啲上有冇片，有冇相，應該係冇噶啦。好，冇啦。去到仲有一張係咪啊？仲有一張，嗰個留翻下個星期，我哋得閒嗰陣時先做啦，好唔好啊？因為我哋今日嘅時間都差唔多啦。咁我哋都知道咧，等先我 delete 咗佢先。你而家慢慢純熟咗啦，依家。係啊，咁我哋都知道咧，就多謝咁多位收睇咧，就係我哋今日嘅直播出嚟咧，係講關於咧就係我哋數目戰爭版我好朋友 Connie 啦。咁我嗱首先咧第一件事咧，我都知道可能咧就係好多人回應咧，就話會好唔中意話我哋即係話佢講大話，話佢係神棍啊，各方面嘢。見仁見智，我喺度咧就唔可以話佢係神棍，亦都唔可以乜嘢。如果係咁樣，我見過咁多師傅咧，我見過咁多師傅喺度咧，咁我咁多師傅都係可能係乜嘢㗎？係咪？我亦都有啲人話俾我聽，啲師傅啲朋友話俾我聽咧，就話咧上到去嗰處咧，見到咧好多人喺處，個個人喺度戴晒口罩嘅喎，佢個地方戴晒口罩嘅喎，咁啊跟住之後咧見到有啲人咧好似即係迷離境界咁樣嘅，跟住仲喺度碌地捲地啊，喺地下捲啊，你知唔知咧？你得唔得閒捲？你捲唔到而家？我捲唔到啊！點解？我粗身大細嘛，佢就 show 啦，係啦，你可以捲地，因為得唔得？因為點解佢捲地咧？因為佢見到咧阿 Connie 小姐咧喺 Viu 電視拍嗰個咩追咩嗰啲鬼嘅比賽嗰度咧，一鬼比賽有一個鬼比賽咧，佢喺度碌地，喺個墳墓嗰度佢碌地，咁佢嗰個徒弟啦，跟住我咪碌地咯。哦，哇 work 啊！徒弟都好辛苦。你跟住個師傅啦，你係咪先？個師傅做乜嘢？你跟住去學啦嘛，係咪啊？係嘅。係咪先？即係我哋聽日要拍門，你拎嗰啲畫，我拎嗰啲公仔，你拎嗰啲豬去批俾佢啦。係啦，係咪先啊？即係呢啲傾生意先。係啦。好，見到啦，師傅出咗嚟有個道長啊。係啊，道長係啊，先係。Hello 啊，你好。你撈唔到出嚟嘅呢個 show 到。我想撳佢，你係咪到我撳佢嗰陣時？hello，馮振師傅啊，係啦 ，hello，係啊，我哋啱先喺度講緊咧，就七仙魚嗰種情況啦喺度，咁佢即係我點認識佢啊，嗰種情況咁樣，情況成噏好多事情。霆鋒叫你加油啊！咩嗱？咁你覺得咧？聽完咗之後咧，就係你覺得今日有好多人都同我講，哇！你小心啲啊！你咁同佢咁好朋友、咁熟嘅朋友，你可以你咁樣講佢壞話，你覺得我有冇講佢壞話？你覺得我講得成點咧？我哋都講翻你哋相識同埋啲有趣嘢咯。你覺得點樣咧？我覺得好得意咯。係啊。對佢加深咗認識，加深了解啦。其實啲咩？其實佢哋兩公婆咧 ，they are very nice couple。即係結咗婚啊！佢哋真係結咗婚啦。咁佢哋住喺西貢嗰處，咁人哋話佢租樓又成咁啊，佢都幾大嘅白色嘅幾靚嘅佢地方。我冇去過，不過我有去過佢嗰個深水埗嗰處。我去過深水埗，我諗好多人都唔知，有啲人拍嘢啊，之後都有上去。我好早期去嗰陣時咧嚇，嗰陣時咧佢已經同我講啦。佢話激仔，我話乜嘢？上嚟嗰時你唔好介意啊，樓下一樓一鳳嘅。咁我即係你突然間同我講話一樓一鳳喺樓下，所以我哋行街成日見到砵蘭街有好多呢啲企晒度咯。係咪即係香港見怪不怪啦？你明唔明我講乜嘢？Hong Kong is very small， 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即係可能你住個地方樓下有側邊左邊有個棺材鋪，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好，你明唔明？佢話嗰個地方咧係有一個一樓一鳳係喺書咧。咁介唔介意啊？一樓呢度望住中做咩啫？走啦！得啦，我哋講埋呢句先啦。咁跟住即係有個一樓一鳳喺樹咧。其實咧啲人話唔好喎。你覺得上邊係面佢個 workshop 下低係一樓一鳳，你覺得點？我覺得冇嘢嘅，因為可能有啲人信教嗰啲咧，或者對呢方面我有影響嘅，係啦。有啲男士可能會覺得呢個會邪咗佢哋嗰啲嘢喎咁樣，係啦。咁但係我自己係冇特別嘅，即係你開通啲你咧？我覺得絕對冇影響啦。各有各做生意，係啊，各有各做啫嘛。咁其實咧，我覺得咧係應該係揾啱嘅地方嘅，點解揾啱嘅地方？樓下都係接生意㗎嘛，上面都係接生意，咪多咗旺氣咯。旺氣啊！你明唔明啊？同埋招來好多猛男啊，嗰啲陽氣添啊，點知旺氣啊？唔係陰氣。係啊，啲樓下都係陰氣喎。係咯，咁啊招來嗰啲男性啊，咁啊採陰係啦，吹差磨嚟接 M 係咪啊？哦 ，OK，其實咧佢嗰度咧，你唔好睇少佢個深水埗嗰個場，裝修得好好㗎，即係成個地方白色，個廁所裝修得好靚㗎，即係好西化咁樣嘅。你入到去咧，你估唔到佢好乾乾淨淨、企企理理。唔係佢個人都好乾淨企理，睇到就好乾淨企理嘅，即係個廁所啊，即係整得好靚，即係好似係嗰啲即係好歐洲式 Victorian style，即係你明唔明我邊度 Victorian style？好
OK 喎，你諗下啦。所以我咪話個個啲人咧遲下去參觀下佢個地方啦。好啊好啊。咁我哋今日嘅節目咧就到此為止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咧精彩啊！今日係啊，精唔精彩啊？係啊，咁你哋講下嘢啦，俾我好翻係準備收工。好啊！你講啲乜嘢你梗係要？我準備就你哋講啲嘢啦，講啲嘢咩？話俾你聽，我哋下個禮拜開唔開啦？係啦，我就話講過啦，下禮拜到母親節，大家咧就會同母親大人啦，係啦，多啲飲茶啊，帶去玩啦。咁我哋下個禮拜休息一期嘅。係啊，我知道咧，就好多朋友咧，就可能更加會忙嘅。誒，長灣呢度仲有冇人講嘢啊？有啊有啊。仲有我睇埋啦，呢個係咪？係啊，呢個好多啊。呢度係咪？佢同你 say hi 啊，馮道長同你講啊 ，Hello Felix、Jackie、Vincent 你哋好。係好。咁我哋講下我祝大家好運啦。係啊，即係聽你咪聽啦，即係呢啲嘢你冇得好講。寧哥話問你哋幾時再講鬼故？會講嘅嗱，講開鬼故啦，我想同大家講聲咧，嗰個 Teresa 咧就話佢有鬼故想會報導出嚟，不過唔知幾時嘅。佢話會翻嚟，我哋會講鬼故㗎。我哋講完母親節啦，我哋會講鬼故。你都有鬼故㗎？有㗎。有，我哋講下，唔係鬼佬嘛？唔係真實鬼佬鬼故，真實經驗。係咯，我哋講，我哋下個講啦。多謝馮道長。好啊好啊。係啊。拜拜啦。拜拜啦。係啊，拜拜。又話我有 ICW。係啊。係咪 push on？今日好 push 啊！我 ICW 啊，我話 Vincent 好似阿 Nell Nell。哦，肥版 Nell Nell 係嘛？肥版 Nell 咁啊大吉啦，人手咁耐。洪生話 ，thanks 佢已經係多謝Teresa 咩喺度笑啊！佢話都唔知嚟唔嚟嘅。嚟啊！佢話嚟嘅，我嗰日同佢傾電話嚟啊，我就知。佢忙完就嚟㗎啦。忙完嚟㗎啦。咁我哋今日咧，我想 high 曬啲嘢啦。咁我哋嗱，我唔知呢個相係咪啱，係咪呢個音樂嚟嘅咧 ？New Scene Video 係咪呢個嚟嘅？試下。OK。咁我哋今日嘅節目去到尾聲啦。咁我哋今日咧就等先，我撳一撳呢個先嚇。等陣先，各位咁多 hold on，因為我可能要播個音樂出嚟嘅，等陣先嚇，佢哋又留咩啊？姜頭住喺銅鑼灣㗎，OK，同我 say hi 啊嚇 ，hi 下，佢下次我哋過嚟嗰時，可唔可以叫姜頭攞嚟？我哋一直去 Sogo 飲茶啦，因為貴啲嘅地方。Sogo 上邊我哋去嗰個 Cova 飲茶啦，好嘛？貴啲啊，咁好唔好 Cova？咁我哋今日嘅節目咧就去到尾聲啦，咁跟住之後咧就我哋咧就要咦？我點樣播條片出嚟啊？嚇？唔知咧。嚇唔你問我，咪幫佢啦。我唔，因為太多嘢，我唔識喺度邊度撳。我完全唔知操作點樣做呢個。Good night and goodbye。